Hi，我叫 Rizzy，亦都可以叫我做 Rizzy。點解震你呢？因為我係一半意大利，一半香港人。最近咧拍咗個節目《戀愛蛋糕》先啦，咁有部分新嘅朋友咧喺呢度認識我嘅，咁就我都循例同大家介紹下啦。咁啊，其實我正職咧係一個健身教練啦，但係其實我主要興趣咧就係我中意研究運動啦，我中意研究人體力學啦。喺我之前低潮嘅時候咧，我就接觸咗健身，接觸咗運動呢件事。咁喺嗰段時間咧，運動俾咗我好大嘅鼓勵啦，令我心情變好啦。咁我亦都練咗少少肌肉嘅。咁我之前係一個好瘦嘅男仔，瘦蜢蜢嘅。咁而家就變咗多咗嘢睇啦，咁就都可以同大家介紹下。咁咧佢就係 Michelangelo 啦，而佢咧就係 Leonardo， 係啦。咁咧而家我覺得咧就唔會好似以前俾有人蝦啦。如果人哋要蝦我咧，通常都要諗清楚先嘅，係啊。咁啊，但係放心嘅，一啲好善良嘅肌肉嚟嘅。今日睇條片咧，其實就係想俾啲 tips 一啲新手嘅男仔啦。我知道好多啱啱做健身嘅男仔咧，都想壯闊佢哋嘅胸膛，壯大佢哋胸部。而對女仔嚟講咧，練胸肌嘅好處就係可以令到胸部附近嘅肌肉咧變得更 firm， 更加有內置嘅支撐力，亦都可以減少腐乳嘅問題。而呢樣嘢咧，你係可以免費喺屋企做到，唔使去健身室。咁你只要做好呢個動作呢，一個月後呢，你嘅胸肌係必定有收穫嘅。而呢個動作就係掌上壓。究竟點做呢？我哋積咗落嚟就會拆解啦。掌上壓第一個重點，要使用闊手去做胸部。點解呢？掌上壓呢個動作本身呢，一次過會用到最少3個肌肉群嘅，胸部啦、前膊同埋三頭肌。咁由於咧呢3個肌肉群咧同時參與推嘅動作啦，我哋需要咧用闊手去減少三頭肌嘅參與，令到推嘅力量咧主要係嚟自胸肌同膊頭去發力嘅。咩叫闊手呢？ OK， 我哋攞手出嚟啦，向前。而家係膊頭嘅距離。OK， 膊頭距離。咁膊頭距離外一個手掌位。再多少少 ，OK， 我哋曲手度一度啊，呢個位置就係闊手啦。重點2，手踭向下嘅時候係應該向橫拉，然後推直嘅時候應該向翻內推。好多人呢就會覺得掌上壓係應該窄咁樣做嘅。OK， 可能瑜伽各方面呢係教咁做啦，亦都好多流行嘅健身短片呢都會講咧窄咁樣做係安全啲嘅。但係窄嘅做法咧，就會係令到其實咧前膊啦同埋三頭肌參與多咗，所以咧我哋如果想做胸肌咧，其實係需要咧個踭係向橫嘅，而我哋咧有個範圍嘅，呢個範圍就係咧架底45度 ，OK， 呢個45度啦，或者60度，甚至乎90度都可以嘅。但係前提係你要有意識咧，你係壓低個膊頭啦，然後再向橫向外展嘅。咁呢個就會係一個比較好嘅做法。如果你話你向橫嘅時候係需要戚起個膊頭咧，咁呢個唔係最理想嘅做法嚟嘅。好，我哋仲有其他嘅 tips 嘅。手掌究竟係應該向內啊、向上啦、向外45度啊，定係向外90度咧？其實咧咁多種做法咧係有微妙嘅分別嘅。但係如果你手腕係其中一款裏邊係唔舒服咧，例如話你咁樣做係唔舒服咧，一般嚟講你可以試下做向外先，向外都係唔舒服咧，你再試下外啲。OK， 如果呢個都係唔舒服咧，你就攞個扶手柄，因為扶手柄咧可以令你 keep 住垂直呢個關節垂直嘅情況下咧，去完成呢個動作。最後一個就係肩胛骨啦，肩胛骨咧係應該係夾向後嘅。當你做掌上壓嘅時候咧，我哋係攞到最低啦，個肩胛骨係應該會向後夾嘅，咁咧就夠深度啦。佢推出去，重點就嚟啦。究竟其實推出去嘅時候係咪需要拱起呢？係唔需要嘅。當你練胸肌嘅時候咧，最主要咧其實係個心個位嘅。OK， 然後我哋有推出去，咁其實已經有足夠嘅胸肌刺激，亦都唔需要特登咧去用好大力頂起個寒背出嚟嘅。咁咧呢個係窄手，呢個係手踭45度，呢個係闊手。闊手嘅時候，手掌同膊頭並排，同上胸並排。
OK， 移動嘅軌跡咁樣，好，跟住咧第二 part 咧就係手指啦。手指呢個係向內啦，手指向上，手指向外45度，手指向外90度。OK， 跟住咧我哋要留意就唔好戚起膊頭，我哋要壓低膊頭，去上落。最後咧就係要夾背啦，落去嘅時候我哋要俾個膊頭夾埋啦，然後我哋要推返起，手踭要向外，然後手踭向內，手踭向外，手踭向內。OK， 重點3，要揀你適合嘅難度嘅掌上壓。大家都會知道掌上壓有2個版本，有男仔掌上壓，即係直腳，同埋有女仔掌上壓，即係跪嘅。但係已經2026年啦，仲喺度講咩男仔女仔呢啲咁性別唔平等嘅字眼，我哋唔講呢啲嘢嘅喺度。OK， 因為咧好多時咧新手嘅男仔可能係做唔到個男仔版本，而新手嘅女仔咧其實可能女仔版本都好難做嘅。咁我哋有一個階梯俾大家，你想去開始練習掌上壓啦，你用一個 Cobra 嘅方法去做呢個掌上壓，將你個盤骨放喺地下 ，OK， 然後先降落你嘅盤骨，降落你個肚，降落你嘅肋骨，最後心口 ，OK， 然後上翻嚟咧就調翻轉回帶咁樣，心口上、肋骨上、肚上、盤骨上 ，OK， 呢個咧就會係一個比起跪板更加容易嘅一個掌上壓啦。然後咧呢個時候，如果你有磚咧，佢可以幫你量度你嘅 Cobra 式嘅掌上壓嘅進度嘅。呢個磚如果你放喺盤骨嘅位置啦，你降落嘅時候好快就會接觸到。咁咧呢一 part 你嘅負重就會少咗啦。所以咧呢個係會容易啲嘅。OK， 掂到咯喎，跟住我哋落去。咁樣嘅做法咧會減少咧你個盤骨嘅負重對於上身，咁就會輕咗啦。呢個咧當你做得好啦，你可以升級。而家晾住個肚咯喎，我哋落晒上翻嚟。OK， 呢個比起頭先個難少少啦。當你依個都做得非常有信心啦，攞開佢。OK， 我哋而家有一個完整嘅一個 Cobra 式波浪式呢個掌上壓。當你呢個做得好啦，我哋下一個咧就係同步心口同埋盤骨一齊落一齊上。OK。收肚啦，一齊落，一齊上。OK， 呢一個咧就係跪板裏邊最好嗰個版本嚟㗎啦，亦都係最難個版本。但係咧跪板銜接去直腳咧係兩個世界嚟嘅，呢個會難好多啦。咁咧我哋跪同直腳之間嘅銜接咧，亦都係用到磚嘅，水磚真係好好用啊！點用咧？擺喺度，將你膝頭哥放上去，跟住咧我哋再做一個跪板嘅。咁我哋要預翻個空間啦，隻手擺前啲啦。OK， 心口同肚同步落，同步上。好，示範多次啊！膝頭哥放喺磚度，壓翻前個身，擺翻開隻手，心口同肚同埋盤骨同步上。好，呢個係跪板升一級，然後我哋可以再升級噶咯，可以係2個嘅。OK。而家係跪板升2級咯喎，見唔見到我哋其實而家咧同直腳好接近㗎啦，嗰個深度方面，只係咧放輕咗直腳唔使用，亦都冇咗呢個負重喺度。OK， 當你做到跪板升2級咧，我哋就可以咧嘗試咧唔用嗰2嚿磚啦，然後咧去挑戰呢個直腳板啦。咁咧，如果作為一個新手啦，一個女仔啦，你做到直腳掌上壓咧，你已經贏咗90% 以上嘅女仔啦。因為咧，對女仔嚟講，掌上壓好難嘅。而好多男仔咧，最初想做掌上壓咧，一嚟就想做直腳呢個版本啦。但係佢哋做唔到心口掂地呢個版本，或者做到心口掂地，但係佢哋會好甩咳咁上翻嚟，即係可能波浪形咁樣拗晒腰上翻嚟。咁呢個都係唔好嘅。原因係咩咧？因為佢哋冇做好之前嗰啲難度嘅練習啦，跪板冇做。
櫃加一冇做，櫃加二冇做，咁所以咧佢哋係唔適合一開始就做直腳版本嘅。雖然嗰個社會嘅觀念或者你嘅認知，男仔就要咁做，但係對於你訓練胸肌嘅發展方面咧，其實係唔理想嘅，因為難度太難。所以我哋即刻轉移去重點4，掌上壓練胸肌必須要落得深。點解需要落得深呢？係因為當我哋掌上壓去到呢一個深度嘅時候，手踭帶動你嘅膊頭向後，呢一個深度呢，係幾乎所有嘅重量呢，係由個胸肌去發動嘅。三頭肌喺呢個角度呢，係參與極少嘅。你可以望下佢呢個角度係幾乎不變嘅，反而你推咗出嚟伸直呢一段，佢係好多參與嘅。你見到佢嘅移動嘅幅度大啊嘛，所以如果你淨係做淺嘅掌上壓呢，其實好大呢嘅力量呢都係由手臂發動啦。但係如果當你做深嘅話呢，呢一段幾乎所有都係胸肌同膊頭。咁咧，所以咧，如果想練胸肌咧，好多時你要揀一個簡單啲嘅掌上壓，因為如果你好少練掌上壓啦，而你嘅掌上壓只能夠做到呢個版本咧，呢個版本係咪有冇深啊？冇深。OK， 所以你就需要由跪做翻起，慢慢放個身落去，令到你個手踭可以向後，令到心口掂地，然後喺度再推翻起上嚟，揀一個你能夠心口掂地嘅版本。呢個就係你嘅功課，呢個就係練胸嘅最大嘅要訣啦。掌上壓訓練重點5，練胸部係一個謙虛嘅肌肉。點解啊？因為好多新手嘅男仔都係要跪喺度做，你千祈唔好覺得跪喺度做樣衰。你知唔知呢個做法係一個對你胸肌最有益嘅做法，最有效率嘅做法？你覺得跪喺度好樣衰，你驚人哋笑你，嗰啲企喺度嗰啲人笑你，佢哋有冇操啊？佢哋冇操啊嘛，佢睇住你啫嘛。但係胸肌會壯大嗰個係你喎，會進步嗰個係你喎，所以你唔好覺得自己跪喺度好樣衰。到時你個胸壯大咗，最型嗰個就係你。同埋你跪緊啲咩啊？你跪緊，你向健身之神跪緊啊嘛。你有冇聽過啊 ？Your body is temple，right？ 我哋跪緊，我哋喺個 temple 度跪緊。OK，respect the chest，respect 健身 ，fitness is lifestyle。Look at this, be strong。好啦，我哋嚟到下數同埋組數啦，呢一個係亦都係最重要嘅一個環節啦。咁咧，我先講下點樣叫做好一組先。做好一組咧，就係你無論揀任何一個難度啦，你一路做到啲肌肉酸，或者你做到節奏開始慢，例如你要 hold 住2秒或者3秒先做到下一下嘅。咁呢啲位咧就係要為之停止啦，即係你要 terminate 個 set 嘅，你要終結咗呢一個組佢。你只要做到一組做到酸，做到冇力咧，就已經係為之做好咗一組。然後咧，重點2就係咧，我哋希望咧冇力嗰個下數咧係大概喺8至20下之間嘅。OK， 咁如果你做到超過20下咧，呢個難度咧就係偏向太容易。咁咧，我就建議跟翻頭先教嗰個階梯咧，去揾翻一個難少少嘅版本啦，令到你喺20下之內咧就已經會冇力。咁嗰個就會係一個最適合嘅一個難度啦。所以換而言之咧，你嘅下數係應該幾多啊？就係做到冇力，最好喺20下以下。OK， 咁我哋講下組數咯。如果你冇任何其他上身嘅訓練咧，你掌上壓係可以做4組嘅。然後咧就係訓練嘅時機、頻密程度啦。基本上咧，你只要啲肌肉唔酸咧，你都可以咧去做嘅。咁我當你一日做咗4組啦，你可能會酸2、3日、4日。咁你就等酸完之後，唔酸嗰日你就再做。隨住你嘅訓練次數越高咧，你嘅體能咧同埋抗酸嘅程度咧會提升嘅，所以咧你就可以變得咧訓練得更加頻密嘅。正常嚟講咧，一個禮拜做到3次呢個4組咧係好合理嘅。OK， 新手可能淨係得1次或者2次啦，但係你大概1個月之內咧，你已經可以變成練到3次嘅啦，絕對可以嘅。咁我哋係需要咧去頻密啲去練習呢樣嘢嘅。咁如果你話好忙啊，我一日真係做唔到4組，咁我會建議你每日做1組，或者咧你早午晚或者早晚咧你都做1組，跟住咧你 keep 住去做1個月之後咧，好大機會你已經會見到你嘅胸肌會唔同咗啦。短期內你會唔會話1個 rep 2個 rep 見到胸肌大咗咧？好少嘅，但係
你 keep 住你 measure 你嘅下數、組數、難度，不知不覺咧胸肌就會出嚟㗎啦。咁我哋 focus 喺一個 measure 到嘅嘢度咧，咁我諗大家都會喺訓練上揾到多啲樂趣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呢個掌上壓訓練嘅 tips 咧就俾到咁多啦。咁如果你有做呢個掌上壓訓練咧，好歡迎你喺 comment 嗰度留低你用咗咩難度，做咗幾多下，記錄自己嘅進度。然後你第二次訓練嘅時候，你喺同一個留言嗰度，你再 mark 翻你嘅進度。咁嘅話咧，我哋一齊見證你嘅進步。咁如果你有自己去拍片，自己去做影低你嘅訓練記錄咧，亦都歡迎 tag 我啦，話俾我知你嘅進度啦。咁有疑問都可以問我嘅。OK，咁希望大家咧一齊壯闊你嘅胸膛，好嘛？加油！我係 Rizzy，your coach。